用㗎，我未用過 keyboard 玩喎，真係㗎。生菜。喂，點樣撳先得㗎？未用過 keyboard 玩，你哋唔教我？喂，唔係喎，你哋切完我哋要拎，喂行開啦！係，如果佢喺度搞破壞，抌落去，咪抌，係我嚟啊！唉，中咗啦！個雞喺度搞破壞。咩啊？係送雞喂，啱啊！冇嘢切啦。等，好啦，呢個。俾我，喂啊！你擺個啦，透露唔到。OK。我都唔知做緊乜嘢。亂咁嚟嘅有條友，之後冇撳乜。喂呀，上菜啊！我呀，開啊！喺度做乜嘢？等陣先。喂，你唔出餐嘅，亂嚟嘅，我發現我隔離嗰條友喺度亂。喺度啲乜嘢啊？即係做乜嘢？係，唔好阻住我你。喂，點樣加速㗎？我想問 keyboard。係。係嗰一秒睇唔睇到啊？係。好啊！出緊入要點睇啊？我買嘢，佢閃出嚟嘅，跟住就閃走咗。出發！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唔要分下工先啊？點算咧？喂，點放開我啊？我做擺貼嗰個。係，是但啦。亂鳩咁掉嘅喂，要魚先啊！喂，要魚先。OK，我擺咗啦。等陣點解有啲嘢食抌落地下？唔好係咁掉晒落地下，執唔到啊！嚇，係咁咩？啊，OK。呢個咩餐廳嚟嘅？點啊？又話得唔到？舉嘅喎，咁污糟。點啊？呢個餐廳會俾人檢舉嘅喎。唔會啦，點啦？安全啊！太污糟啊！點樣擺上去？安全唔得。要擺個碟上邊。要做乜嘢？ OK，我送緊。阿肥雞開始學識掉嘢。邊個啊？大鑊啦！肥雞開始掉嘢啦。你做乜上咗？嗰邊混亂喎。咁人叫我啊！妖，喂阿雞喺度搗亂咯！妖，抌人！喂阿雞冇作用喎，喺度亂咁抌啫喎！喂，我覺得有人喺度搗亂啊！嚴重懷疑。你做緊乜嘢？綠色嗰條友啊，綠色嗰條友係咁亂咁掟嘅，我就見到。OK。啲飯點先知得唔得？魚。飯啦。OK。煲多個飯先。喂，啲煲冇用。我唔知做緊咩。啲煲冇用。啊！喂，點鬼個？喂呀！你班人。煲你。嘿！亂嚟啊！哎呀，抌走咗。喂，着火！喂，點啊？有條友喺唔知做緊乜啊！要俾翻，喂，點解有筷子錯？要筷子錯硬係。我幫你，俾翻你。我就係咁嘅。邊個掉條魚過嚟？而家條魚喺度。OK。我都唔知做咩，唉，算啦。我邊個問我？喂，咁都3星？黐線嘅。笑死我！阿雞係咁入掉嘢啊！亂拋垃圾。阿雞分工好明顯啊！係咯，阿雞係負責亂拋垃圾咯，我就係見到。個飯煲咧，但係俾我飯嚟。飯煲咧喺我度啊，擺過嚟。哦。跟住我切嘢先可以。係咪咁樣啊？我都唔知。你做個煲咧？喂，佢喺度搞事啊！俾多嚿飯。個煲喺度。俾多。做乜嘢？喂，你唔好亂嚟啦，切咗先啦你。啊！救命啊！冇位啊！有去邊啊？雞蛋呢？冇飯啊！有啊，飯喺度咯。OK，呢度放上嚟。唔知係咪？瓜嚟切瓜，唔係切你切瓜，我自己切啦。好混亂啊，左邊。喺度做緊乜嘢？隻雞又識點啊呢度 ？OK。喂呀！呢隻雞唔知道做乜啊？唔得嘅點解？
放唔到盤度喎。咁你邊度點解我揾？要蒸啊嘛，蒸啊！攞翻個盤嚟啊，攞翻盤嚟。係啊，我唔知做緊咩。跟住攞俾翻個呢個唔盤我啊係盤！嚟㗎，呢個係個兜嚟㗎。俾翻個兜我。哦，原來要我要蒸啊，蒸啊要俾你哋蒸啊，再攪拌。喂，嚿肉放落呢度。條友啊！又得，哦，等等啦。哇！大鑊嗰度，喂，阿雞去邊啊？着火啊！喂着啊！喂，佢去咗邊啊？佢唔見咗嘅。佢斷咗啊！屌！喂，得啊條友，喂700分啊屌！好難玩啊！佢1秒。哦點啊我3係被彈走咗。星啊！你係咁變未啊？呀，睇緊邊個樣衰啲啊嘛？嚇！睇呢個啦，呢個夠樣衰。我跟住，呢個咩啊？喂，唔可以咁樣行嘅，要順住行。喂，鬼谷撞人！誒，放唔到落去嘅，定係煲熟咗㗎？呢個係。我擺得喺上碟嗰啲全部都熟晒㗎。連吞呢隻手有飯嘅。都唔知做緊咩。喂，唔知做緊咩嗰個喺度做緊咩？喂，我切啊洗下碗先。要青瓜白紫菜，跟住餐個做乜嘢啊紫菜冇人拎嘅，我拎紫菜啊！我拎紫菜。有條友唔知喺度做緊咩？你條友喺度掉飯咯喺度，齊。你條友喺度掉飯。喂，有條友係咁喺度掉飯。哇，點解會咁嘅？會係會喐分開。㗎喂，你冇係咁掉嘅。我喐唔到啊！番茄搞掂。有咩但係啲做㗎？通粉好鬼耐喎。喂，屌！俾你有個通粉搞掂屌落咗街啊！掟個通粉過嚟，掟個要通粉過嚟。通粉啊！唔係啊，唔係番茄。粉啊！喂，卡咗。碟咧冇碟啊！碟喺邊啊？喂，佢唔識洗碟啊！點樣洗啊？都要有條啊！啊，我知做。屌！我要出餐，你唔好掉落我度。黐線。黐線。虛像。我諗隻個有碟。哦，呢個跌咗落街啊！我同佢計啊！呢個菜啊！去咗邊啊？有冇人有菜啊啲緊。 ？OK。嘿，唔知做乜嘢。我去咗邊啊？我洗碟啊！我洗碟。冧啦！黃色喺度打醬油，我見到啊！我見到隻嘢喺度打醬油啊！哦，嚿飯齋個紫菜。喺邊啊？喂，做咩？你做乜拎走咗我嚿飯啊？唔知做乜嘢。喂，邊個？我要搗亂啊！好啦，夠鐘。唔知做緊乜喂，嘢。點解喺度做我哋有條友喺度做乜？從來搗亂大雞，好笑咯！佢係咁樣抌嘢。要掉嘢㗎呢關。你哋加油啦！我喺度做乜？喂，我哋掉嘢，我好中意掉嘢啊！綠色係邊個嚟㗎？綠色係我啊！喂，呢個要做啲咩？哎呀，要做落水啊！原來有啲係要兩個 mix 嘅喎。兩個 mix 啊！係啊，你放低啊，我拎。喂，屌，拎唔到嘢啊！入伙啊！太多嘢冇掉住過嚟先，行唔到啊！行唔喐啊，唔俾行喎！我要肉啊！嚟緊，接住。我掉咗落水。喂，屌！做乜鬼嘢？通粉要帶。未得，爭個通粉啊，肥街。係咩？我掉過嚟啦。唔好，估唔到你喎。
你放低台。跟住叉，睇下先啊。喂，唔得，阿雞唔可以煮嘢，佢完全你俾佢簡單啲出叉算啦。嚇唔知做緊咩啊？佢完全幫唔到啊喺度。冇碟啊！冇碟啊，都冇人出叉。我去咗邊啊？唉，條友去咗邊都唔知啊！呢度屎。喂，點解突然間肥雞走咗過嚟塞住晒？唔知啊，過唔到啊！你快由佢啊！要下一關啊！我先唔要蘑菇住係。多啲通粉啊！一個得叉呢個出叉俾我出叉。哇！點樣掉俾你出叉？你等佢翻嚟先，等佢翻嚟。等佢翻嚟啊！唔急啊！唔係喎，我哋呢邊出餐喎，你要掟喺下邊嗰個盤嗰度。點樣避啊？等佢過嚟擺個台嗰度。哦。等陣先，你個牛肉加蘑菇冇餐係呢個喎。嚇？咦？係喎。哎，抌咗佢先。我以為我係蘑菇湯粉。嚇？煲緊喎，冇通粉煲啊！你俾有啊！等下先，我攞咗呢個。哎屌！着火啦！ OK， 煲通粉先。跌咗落街，做乜跌落街？借啲耳落街唔做嘢。呢條咁嘅嘢。我洗碗先。哇好，喂！喐啊！我謝你哋啊！咁撳蘑菇佢啦。點樣抌啊？點？呢度。點樣抌？我抌咗你啊！喂，個碟去唔係個煎 pan 去咗邊啊？唉，好嘔血啊！冰天一鑊粥咁啊！你過去啦，哎呀！喂，出咗呢個先，屌！哎呀 ，OK， 屌變咗4樣嘢嘅。啊！點搞啊？呢個做乜嘢啊？我唔知做乜嘢。唔好亂嚟啊！喂，叉嚿皮啊，叉個包皮啊！叉嚿皮啊！我都叉皮啊！係啊，冇人出㗎屌！喂，等下先，有人抌錯嘢。點解會肉同雞同一碟㗎？呢度出嚿呢，出呢嚿呢，去咗邊 ？OK，我嚟啊！我屌嗰度，我屌！啊！煩啊！叉包皮啊，包皮呢一度，叉個包皮，快啲啊！出餐啊要！喂，唔係驚走佢！咁錯掣啊，大佬！抌走佢！我笑死！大佬啊，咁錯掣啊！笑死啊！喂，邊個掉出去？喂，點解嚿肉唔見咗？點解冇得掉嗰嚿肉嘅？我變咗，要嚿肉啊！我俾人掟咗落街。點解會掉到你嘅？傻，點解會掉到你？好笑！喂，切嘢啊！好啊，佢一條友，喂，快啲啊，雞切肉啊！要做咩啊？喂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我唔知自己做緊咩。大鑊啦，過晒嚟呢邊添。唔係喎，哇，咁少砧板嘅。要塊包皮。得雞咋入邊？放低啦！我要呢個。喂，屌！陣間我又跌咗落街。我笑咗。俾我。攞住個面放到咁嘅嘢，唔知做緊咩啊？喂，點解我冇得拎住嚿魚嘅？喂，我拎住個碟啊，大佬，你唔好抌過嚟啊！喂，妖，我差啲着火邊個呢個？通粉肉。阿雞喺度玩嘢，阿雞有冇搗亂啊？蒸籠。咁樣4樣嘢8蚊。先啦！喂，點解呢個蒸籠咁多嘢嘅？
哇，好勁啊！屌3星啊！唉，我完啦，今日有啲攰啦。